冇人行有冇人行嘅好。即係好似森林。哇！好大個草地。好好聽啊！雀仔啊嘛。咁啊涼涼地少少涼幾好。好正啊！呢度。好似去咗鄉下咁咯，即係啲鄉村啲路咁咯。哇 ！Hello 啊，蝴蝶。阻住佢哋開會添，真係唔好意思。啲客場一紮。唔知今日見唔見牛大佬？後砵你就見到咯。有屋喎。點啊？直喺呢邊。笑啊！阿妹話阿鄧 Sir 幫佢播咁多嘢。佢覺得自己開心。我話你唔使理佢，得把口嘅啫。你讚下佢啦。
小心啊，波波啊！幾開心。佢同我婆婆講：嗱，我咧嚟緊就唔使打波，星期一同星期五。咁我係咪即係都唔使去鄭 Miss 嘅？哇！你睇下，係啊係啊。跟住婆婆話：我唔知啊，呢啲嘢你要問下你爸爸媽媽，我負責帶你去嘅咋，都揸唔到主，小心波波。你望地下。你翻唔得擦擦佢，全部都有㗎，好多啊！沿呢條路落啦，係咪啊？一路去就係㗎，係啊。小心波波啊！呢度開始好多㗎。有得玩啊，每得佢自己開心。跟住我話唔使打波嗰日，我話禮拜五唔去啦，唞下啦。我一個禮拜講明俾你唞一日㗎嘛。喂，又玩機。又玩機。你話今日？日日都玩機。佢默書前一日冇乜佢已經少咗㗎，俾我夾住。我咪喺 WhatsApp 度寫温書啦咁樣，跟住阿家姐話：媽媽又寫喺個 WhatsApp 度。我話佢唔應我啊嘛，咁我咪寫咯。跟住佢就係暈啦，波波打。啲樹好似冧晒。大蜜蜂。點解啊？撥啲蜘蛛絲咗。動作唔可以太大咯。點解啊？啲蜜蜂唔係講笑，佢會以為你攻擊佢哋。都冇蜜蜂。你沿途聽下啲聲，其實佢哋有啲巡邏嗰下會咿咿咿。嗰啲係烏蠅嚟嘅。咁你話係咪啊？蜜蜂巡邏隊。真係有嘅巡邏蜂㗎。
要行幾耐咧？呢度過去差唔多2個鐘咯。黑色嘅蜻蜓。我上次快就1個鐘。因為我哋冇停，咁後面嗰班就停咗，所以就行咗2個鐘。好似話大休半個鐘嘅喎。咩叫大休半個鐘？佢哋咁上下，佢哋就會即係會停低休一休息，傾下偈咁樣。咁如果小休啊，10分鐘到走啊，15分鐘。大休就半個鐘。休息即係唞下，傾下偈咁樣。山鋪啊，直情。嚇？直情山鋪休息。咁咧就休完先再行嘅。現場啲隊咧，通常都係咁嘅，有大休嘅，即係半個鐘啊。我即係冇得坐咪企下咁樣，成班喺度飲啖水，傾下偈咁樣。咁污糟嘅呢度。咁佢會同佢介紹嘅，因為即係佢話誒呢度咁，嗰度咁。阿 Dicky 咧，另外一邊咧吹水多嘅，咁就冇營養嘅啲吹水，唔聽都得㗎啦。小心卜卜啦！小心卜卜，好多卜卜㗎呢度，成堆都係啊！佢話散晒啊啲卜卜。